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 Talks at Google， 我係 James。咁距離上一次喺香港做 Talks at Google 咧，其實已經過咗6年啦。咁6年之後企翻呢一個位度咧，其實我好開心、好興奮，因為可以再一次帶翻 Talks at Google 翻嚟香港。咁今日介紹一下我哋嘅特別嘅重量級嘅嘉賓。咁喺好多人眼中咧，佢係一個香港樂壇嘅 legend。無論你係80後、90後、00後，相信你心入邊一定有一首屬於佢嘅金曲。無論係小學畢業嗰陣時大合唱嘅《有共情》啦，或者中學嗰陣時第一次經歷失戀係咁 loop 嘅《愛與誠》，甚至係出嚟做嘢、翻工 OT 到半夜搭車翻去，一路搭車一路聽緊《愛得太遲》。定係無論咩年紀、咩時候，只要同朋友一齊去唱 K， 去到最後一刻都一定會點嘅勁歌金曲。每一首歌都陪伴住我哋嘅成長。但係其實佢除咗一個歌手身份之外，佢仲係一個演員、一個設計師、一個漫畫家同埋一個企業家。咁今日佢嚟到，我同佢傾嘅唔單止係傾下佢啲經典金曲，我哋仲想更深入咁探討佢音樂背後創作理念啦，佢對音樂同埋創作嘅精神，同埋佢喺高低起伏之間嗰種不斷嘗試、不斷努力嘅精神。咁喺度，我想借助大家嘅掌聲，歡迎嚟到我哋 Talks at Google 今日嘅嘉賓古巨基古 Sir。係，Hello，大家好，歡迎古 Sir 嚟到，再一次又再我哋又一齊傾偈啦。其實我失戀嘅時候都係聽愛與誠嘅，真係。古 Sir 應該好耐冇失戀啦。咁都俾你知道啊！係啊，咁我哋係咪講失戀嘅故事啊？而家到你講，到你講，你好多嘢講係嘛？聽住都唔夠。係啊，咁喺度即係我做個開場啦，就係其實我自己咧第一首真真正正研究同埋學嘅廣東歌咧，就係古 Sir 嘅歌啦。就係嗰陣時小學6年班。就古 Sir 我條皺紋即刻擠嘴出嚟啊，大佬！嗰陣時就啱出咗《第二最愛》，其實嗰陣時唔明咩意思㗎，淨係喺週刊度剪咗嗰份歌詞出嚟啦，跟住就等收音機啦。嗰陣時都咩 CD 又買唔起，咁細個 streaming 又冇，咁哇等收音機播，跟住就對住啲歌詞，跟住就去學啊練點唱啊。雖然唔明入邊嘅意思，直到好多年之後。咁但係呢個就係我第一個 kind of 接觸廣東歌。你好有品味喎，真係。我睇出你今日成個人都係由嗰隻歌，即係慢慢引發個品味出嚟嘅喎。就係靠慢慢鍛鍊出嚟。多謝你咁中意我哋嘅音樂，多謝。啊，所以但係我喺度想問你啦，咁你平時聽咩歌咧？你以前或者而家？你有咩 idol 啊？有咩你嘅最喜愛嘅歌手有啲咩咧？我最喜愛歌手張國榮哥哥啊，佢係一個，佢唔單止係歌手啊，佢係一個藝術家嘅，即係佢包括音樂啦，包括演員身份啦，同埋一啲創作啊上面，所以我諗即係我係嗰個小時候嘅我咧，即係當然。係受到香港樂壇好多唔同歌手同埋好多唔同歌曲嘅影響，咁先至慢慢累積變咗今天我都係好中意音樂、好中意唱歌嘅一個歌手咯。咁但係我諗哥哥對我嗰個深刻嘅影響係好大嘅。咁當你慢慢即係成長啦，慢慢做多咗音樂之後。咁你聽歌嘅品味啊，或者中意聽嘅會唔會都改變啊？除咗應該咁講，聽歌上面之外，即係變咗自己係做呢個行業去做創作嘅同時，我越嚟越多想喺音樂呢方面去加入啲乜嘢可以
突顯嗰個時代。咁所以我喺後來我做碟嘅，即係開頭做音樂做歌嘅時候咧，主要就係好開心啊，有得有自己嘅歌啊去唱啦，咁啊呢隻就係我嘅代表作。但係到後來慢慢係想覺得音樂其實係可以記載時代嘅一個方式嚟嘅。咁所以就我後來嘅歌，即係除咗啲情情愛愛之外咧，咁都有好多，譬如都係記錄我嘅愛情都有嘅。我諗下先得，譬如我有一隻愛過的戀人們啦，係啊，我有一張唱片咧，記錄我自己嘅嘢，就係告別我的戀人們嘅。咁呢個係記錄自己啦。咁但係我出過，譬如有時代呢張唱片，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仲有之前嘅，譬如我一啲概念大碟啦，我係做遊戲嚟到做一張唱片咧，遊戲機，即係譬如必殺技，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有啊，嗬。咁嗰個都係記錄緊嗰個時代，因為裏邊可能好多嘅遊戲嘅名啊、遊戲角色啊咁。後來嘅我有隻唱片叫《大雄》，係用漫畫嚟記錄，咁亦都即係雖然好似係好個人嘅喜好啊，但係亦都係記錄咗嗰個年代嗰個時代。好似好興，係啊。咁即係頭先講嘅時代裏邊，直頭係一啲嘅當下嘅一啲主題咧，譬如後來有太空艙啊，我做咗隻唱片叫維多利亞咁，所以都係慢慢演變成係想用音樂去記錄自己嘅同時，亦都記錄我成長嘅呢個時代。其實你早期嗰陣時，好多作品都會又唔係好多，不過有啲作品啦，就係你自己填詞啦，甚至作曲。好早期嘅時候多啲嚇。藍天與白雲啦，佢哋未必聽過。李思陽講幾十年前，雪上啦，想説笑啦，係同埋我自己好中意嘅杜英先生啦。係啊，你真係識貨。咁但係逐漸我哋就開始見到慢慢啲詞就有其他人幫手寫啦，咁包括即係好多都係阿 Y 啦或者直爺咁樣幫你去即係攞好多經典嘅作品出嚟。咁想了解多啲點解會有咁嘅變化？點解開始逐漸詞寫少咗？其實啱啱出道嘅時候係唱片公司俾我試下咯，即係我除咗填詞，我都有作曲㗎。其實早期嘅時候，但係後來發現即係其實自己嗰個水準，即係因為年紀嘅關係啦，亦都咁即係嗰個人生閲歷都係比較即係簡單啲啦。嗰陣時啱出道係啱唱歌係94年出第一張唱片，即係第一隻歌。咁而家都已經31年啦，即係淨係唱歌，即係未計我之前我係做小演員嗰陣時啊。咁所以我入行30幾年，咁所以啱啱開始嘅時候，唱片公司都幾斗膽嘅，即係俾我竟然係寫歌咁樣。咁當然啦，即係都有記錄咗嗰個時候比較單純嘅我嘅，即係你講嘅藍天與白雲咧，仲細路仔咁樣哇滿在你心坎和咁，即係一個比較青春單純嘅心情咯。咁但係後來慢慢發現自己係即係個音樂應該係越嚟越成長嘅，咁所以就亦都拜託咗好多嘅即係幕後嘅大師，即係可以慢慢大家溝通啊，然之後亦都隨住我嘅做嘅碟一張一張嗰個成熟，咁就慢慢演進到今天咯。咁多經典嘅歌啦，你出過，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當你去揀歌，或者當你去聽 demo 去收歌嘅時候，即係乜嘢係會觸發到你覺得呢首歌我中意，或者呢首歌係屬於我嘅？我聽你嘅問題，你好似好想出道咁。係啊，等緊一個機會。唱兩句先啦。我翻去 send 條片俾你。最初咧，即係我哋個行業咧，我細個仔嘅時候啦，咁即係唱片公司會有一個叫做 A&R 嘅崗位嘅朋友咧，都幫我哋叫做向唔同嘅
作曲嘅朋友網羅一啲作品咁樣。咁佢哋會揀咗啲歌，然後我哋又聽下，覺得邊啲係適合我。然之後咧就最初我細蚊仔嘅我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就冇咁多參與到，即係嗰個幕後嘅，即係話討論太多。因為始終啱啱出道，我都係要去了解做唱片係一件咩事。但係到後來即係嗰個年資深咗啲之後啦，咁我哋就即係譬如開 project 嘅時候，就會一齊揀，一齊諗下啲歌曲嘅主題點樣行。到後來咁我自己就做自己大碟嘅監製，咁就開始就係諗每次嘅所謂嘅 concept 啦，即係每張個，因為我做叫做 concept album 嘅到即係。我諗第一張就係遊戲機嚇必殺技嗰張，一路到今天。咁我養成咗呢個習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發現原來即係我以前我會好奇，會覺得點解呢10首歌會擺埋一隻碟啫？咁然之後大家又會唔記得啊？呢隻碟係喺邊隻歌？唔係呢隻歌係喺邊隻碟出嚟嘅喎？咁於是乎我就覺得。嗰10首歌走得埋一齊擺一個 album， 當年仲有即係 album 啦。咁一定要俾啲原因同埋道理佢嘅。咁所以我就用 concept 行先，後來就我做多咗幕後嘅工作。咁就由嗰個創意開始，慢慢再引申去，可能有啲歌可能係收翻嚟嘅，亦都有可能係特別邀請一啲。朋友創作嘅朋友去寫歌咁樣，咁包括主題啦，咁同填詞人同我近年合作好多嘅同林夕啦，咁去溝通嗰個主題，然之後就 base on 個主題再引申嘅唔同嘅裏邊嘅單曲係點樣行咁樣。其實講起 concept album 呢樣嘢係。你教識咗乜嘢係一個概念大碟？其實係又係就係遊戲機，跟住就大雄啦，即係嗰隻碟啦。呢兩隻碟係我啱啱大學嗰陣時，所以開始真係去認識、去認真去聽歌嘅時候，就發覺哦，原來一隻碟唔係湊埋10首歌炒埋一碟，就係叫出碟，而係原來背後有個 story 嘅，有個共同嘅主題，可以將所有嘢串埋一齊。咁但係我哋而家生活喺一個好 streaming 嘅年代啦。其實好多年輕人，我同佢哋溝通咧，都發覺佢哋唔係好明 concept album 或者 album 呢樣嘢係點解。咁對於你嚟講，其實 album 喺現時嘅串流媒體嘅生態圈入邊咧，仲有冇佢生存嘅價值咧？你覺得？應該咁講，即係時代嘅變遷啦。咁大家即係好多嘢，即係大家可能應該咁講啦。我唔可以將自己嗰個想法套喺每一個人做，即係都係要咁樣先啱定錯誤嘅。只不過即係時代嘅變遷，咁大家而家可能因為用 streaming 嘅方式啦，咁可以好快嘅每一隻歌。即刻去收到咁樣，咁以前我哋係即係譬如叫做派台歌咁，派幾隻之後，另外可能裏邊有6、7隻，咁可能大家就要買嗰隻碟嚟翻嚟聽到噶啦咁樣。咁即係以前咧，亦都有一個令我哋點講咧，會係有啲滄海遺珠出現嘅情況，因為有啲係。你如果冇買嘅，你係冇聽過嘅。咁對於創作嘅我哋可能會係少少可惜啦。我哋做得嗰10首，即係雖然有啲係主打，有啲冇主打，但係一定係覺得自己最滿意、最 good 先會擺落去嘅。咁但係因為以前嘅時代嘅關係，咁同埋嗰個媒體嘅生態嘅關係，咁好難每一隻都要 plug 到第10隻先至出嗰隻碟嘅。咁所以就以前有咁嘅情況。咁而家咧嗰個因為時代嘅進步啦，咁做完一隻整靚個 MV 就已經可以發表啦咁樣。咁都即係各有優點嘅，因為
咁樣嘅話咧，就隻大家都能夠係最全面嘅方式，特別喺 YouTube 上面，大家可以即刻接收到，包括係聽覺同埋視覺上，即係對呢個作品嘅一個體會。咁但係即係對於我咁我而家做緊嘅都係做緊 concept album。咁但係嗰個 concept 就即係我啱啱對上一個叫做 I Really Love To Sing， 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咁樣嘅一個 project。咁咧就我邀請咗好多新生代嘅歌手一齊去remake 咗我一啲嘅真係滄海遺珠。咁嗰個 project 就同新生代嘅歌手合作啦。咁其實仲有下半部嘅。我已經邀請咗，同埋已經即係得到咗好多新嘅 singer-songwriter 嘅一啲作品，邀請咗佢哋幫我寫歌。咁而其實佢哋嘅歌，我將會又邀請一啲我哋即係我成長咁多年代嘅一啲前輩級嘅監製一齊去做呢個製作。咁所以即係叫做有一個新生代同埋一啲前輩嘅音樂人一齊去做音樂，一齊交流咁樣。咁呢個 project 咧，其實有少少個步伐慢咗，因為我同時做緊 channel 啦，同埋同時湊仔嘅咁樣。咁但係啱啱已經錄咗其中一首啦，咁就係詳情就稍後即係面世嘅時候話俾大家知。不過即係當中我邀請咗一位就係我嘅老拍檔雷頌德去做監製。咁至於邊位寫嘅歌就稍後再即係如果面世嘅時候可以同大家分享。咁就係一個咁嘅 project 咯。咁你話佢到時係逐支叫做單曲打歌啊，定話佢係咪都係 based on 一個 concept 去做咧？咁我覺得都賦予咗一個 concept 去做，即係我每一次嘅即係呢個做音樂嘅一個習慣嘛。我都好 appreciate 你會繼續去用 album 嘅 concept 咁樣去出歌，因為我覺得而家即係我見到有時啲後生嘅人啦，就算見到有一隻碟出咗啦，可能佢哋就會喺未聽嘅情況底下就已經開咗 shuffle 去聽呢隻碟啦，跟住我就會完全，喂，唔係咁㗎，你要係有個故事，好似一本書咁樣㗎咁樣。係啊，我曾經有一張唱片嘅叫做 Human。大家咁後生唔知有冇聽過啦。咁 Human 呢張唱片咧，佢嗰個 concept 咧就係因為10首歌嘅嘛，嗰個時候係最流行10首歌。第一首歌咧就係講緊人嘅出生啊，叫做我生啊，即係個 BB 出生嚟到呢世界啊，呢個咁呢個咁啊，我前面條路點一個咁嘅。到第10首嗰首歌就係嗰個人最後離開呢個世界。咁中間就係嗰啲成長啊、愛情啊，跟住領悟啊、親情啊、友情咁樣嘅做一張唱片咯。咁你啱啱提到係要由頭第一隻聽到第10，你唔可以聽啊，聽完第一隻聽咗第10隻死咗咯咁，即係都好跳嘅咁樣。咁所以係即係有陣時有一啲即係可能我做過個 album 可能係有順住佢聽就會好聽啲咁。咁你出過咁多 album 啊？其實你知唔知自己出咗幾多隻？唔記得，冇做呢個功課記一記。如果連埋啲雜感啊、合輯啊、live 啊，40-50張都有噶啦。你有冇一張你最喜愛嘅 album 啊？啱啱嘅 Human 其實我幾中意嘅，因為嗰個意義同埋即係 concept 好好聽啊！我稱為嗰條橋啦，嗰條橋我覺得係好好嘅，同埋裏邊都有啲即係譬如我覺得太遲就喺裏邊大家認識噶咯。咁Human 我好中意，另外仲有一張叫做其實早
2-3年，早幾年啦，早幾年我有隻叫做維多利亞，我都好中意嘅，因為嗰個就係、關於香港地嘅咯，咁即係好多題材嚟自香港地，即係當中有一首叫《亂世情侶》啊，咁啊講緊即係兩個人即係朝九晚五，但係即係大家即係點講啊？即係咩朝揾唔咩嗰啲，我唔記得個點形容啫。即係總之係好忙碌、好辛苦，就係為兩餐，為咗兩個人住一個小小天地咁嘅一個故事嚟嘅咁而嗰張唱片維多利亞其實除咗歌之外，亦都即係一個整體嘅 concept 咧，就係我哋做配合歌，我哋去揾翻一啲相關嘅香港嘅嗰個歌嘅狀態嘅朋友做一啲採訪，做一啲即係譬如頭先講亂世情侶，我哋真係訪問一啲比較生活辛苦嘅，但係佢哋兩個人之間嗰個愛好大嘅，去大家走落去嘅一啲故事咯。咁啊，譬如裏邊有首歌叫做《太空艙》啦，咁我哋就去咗訪問一啲住劏房嘅朋友，即係去拍攝，咁同佢哋傾下佢哋嘅遇到嘅困難啊咁樣，咁所以都係一個幾好嘅，即係我做音樂嘅過程裏邊，另一種對我嚟講都係好好嘅得着。嗰個係菲林相嗰個係咪啊？有嘅。打開係啊！我哋連嗰啲唱片包裝，其實唱片包裝都係一件事幾緊要嘅事嚟嘅。即係譬如維多利亞呢個咧，我哋個設計咧係大家咁後生，唔知唔知道咧？我哋以前去曬相咧，去嗰啲曬相鋪咧，有個菲林牌子嘅一個紙袋，係紙信封嚇，裏邊咧就一條條嗰啲咁樣嘅菲林嘅底片，然之後一疊相咁俾你，再加一本俾你自己入嘅相簿仔落去噶嘛，就係我維多利亞嘅唱片包裝。裏邊我哋即係平時歌手每次唱片會影相噶嘛，影完嗰啲相，我哋喺呢一隻裏邊咧就係變成一張張曬相，個背脊咧仲有嗰隻菲林嗰個牌子嘅咧，咁然後你自己又翻去個相簿度咯，咁所以都係即係所謂嘅 concept 去做一個音樂作品啊唱片，其實係幾好玩。嗰隻碟嘅包裝我好中意，我仲記得嗰陣時買咗之後，因為嗰陣時你冇咁多 social media， 唔知道嗰隻開箱會點噶嘛，真係翻去自己開箱，跟住見到哇，你將嗰個牌子菲林牌子個 logo 改咗你個名啊，咁樣呢啲設計師改嘅，細嘅 detail 好正嘅咁啊！我自己最中意嘅 album 就係都係好耐啦，有你這一天，好耐咯喎！嗰個就係我認真聽你嘅第一隻 CD， 而係嗰陣時又係比較難攞到呢啲嘢啦。我喺加拿大，咁所以係一個朋友借咗2隻你嘅碟俾我，跟住我就係咁碌，所以我琴晚 prep 緊做緊功課嘅時候，又聽翻嗰隻碟咧，完全係代入你嘅青春啊！我嗰陣時做緊呢個 project 啊，嗰陣時識緊嗰個女仔啊，咁樣即係完全啲嘢翻晒嚟咁樣，所以好正啲。其實啱啱講嗰啲包裝咧，我仲有一啲可以同大家分享㗎。頭先講嘅遊戲機咧，我哋嗰隻碟嗰個包裝就係你去賣 game 嘅嗰啲鋪頭掛喺一個鐵枝咁樣，咪掛住一排咁嘅嗰啲玩具啊或者 game 啊。我哋個碟嘅包裝就係咁樣。然之後另外漫畫嗰個叫做大雄嗰個包裝咧。我哋係一本漫畫書，打開每一頁都係漫畫封面嚟嘅。咁因為我嗰個歌嗰啲歌咧係關即係一啲漫畫人物或者漫畫書名㗎嘛。即係譬如《愛與誠》係真係有本漫畫叫《愛與誠》㗎嘛。大家知唔知㗎？唔知，你哋後生啊。咁所以我哋就當時就參考翻嗰啲漫畫書嘅封面，然後我10首歌做咗10個漫畫書封面嘅造型咯，
即係譬如有一首歌，我唔記得個歌名添，但係我嗰個封面咧，我係扮龍虎門。龍虎門你知唔知咩啊？知㗎係嘛？知係嘛？我哋本地嘅經典漫畫，即係所以就係一個做唱片、做唱片封套嘅都係好好玩嘅一件事。有一句説話叫做 Good artists borrow, great artists steal 嘅意思唔係話我哋要去偷嘢要抄襲，但係我覺得一個偉大嘅藝術家係可以將啲靈感內化，跟住產出啲新嘅嘢去即係令到嗰一件事有少少類似，但係又唔同嘅。咁呢句嘢咧令我好諗起你啦。咁因為你嗰首勁歌金曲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其實係一個因為林子祥有一首係啊，大家一定唔識㗎啦，就係佢哋後生啊嘛，就叫十分十二寸。有冇聽過啊？十分十二寸都有嘅，有部分聽過。部分啦，有部分聽過，係我細個仔嘅時候聽林子祥前輩嘅一個即係覺得好玩嘅歌嚟嘅，即係記錄咗嗰個年代嘅好多經典歌串埋一齊又好聽喎。咁我就係到自己做咗歌手啦，亦都做咗一段嘅日子之後咧，突然醒起，咦，我細個仔有件咁嘅事嘅喎。咁隔咗咁多年，到嗰個時候都好似可以又有一首咯喎。咁啊，所以當時我就同唱片公司講，我有個咁嘅 idea 幾好玩㗎，不如試下啦。咁當然都要唱片公司夠膽，因為其實唔係你話玩就玩嘅，因為全部歌都要攞版權嘅，即係要攞齊版權翻嚟先至可以正式開錄一隻咁樣嘅串燒歌。咁啊，當時出嚟個效果真係好好㗎。嗰首歌每一次唱 K 都有唱㗎係嘛？大家有唱係嘛？我就算去到台灣唱 K，佢哋都係唱情歌王㗎。情歌王同勁歌金曲一首係啊，情歌王就係勁歌金曲之後就發現可以有兩個，即係有廣東話嘅林子祥12分10分寸。12分10分12寸，因為12分10分寸後來周潤發做過一次嘅，你哋知唔知啊？你唔知咧，發哥都做過一次叫12分10分寸嘅。咁後來我就再做一個情歌王，就係國語歌嘅咁。咁做呢啲咁樣串燒最大嘅挑戰係咩啊？係版權定係編曲啊？定係要唱片公司嘅答應啦。係因為版權係一個投資嚟嘅。咁仲有錄音個長度咯，即係入錄音室錄好耐咯。咁但係好爽嘅，因為揀嘅歌都係自己成長都好熟嘅歌。咁同埋嗰個時候好經典嘅歌咁樣。咁作為一個歌手咧，音樂創作唱歌其實呢樣嘢需要天分啦。但係要行得遠，要好似你個 career 咁長，其實真係需要一個好堅定嘅一個信念同埋熱情。咁對於你嚟講，係咪你細個就係立志要做個歌手，或者細個就好想唱歌？我細個好中意畫畫嘅。我立志係開一個小型嘅畫展，即係喺個門口度坐住，喂，歡迎光臨睇下。係啊，呢張我畫㗎咁，即係細個仔嘅時候係咁嘅。咁後來到咗我諗再大啲，即係中意喺屋企唱歌啦。咁嗰陣時係因為即係聽嗰個年代我細個聽嘅係許冠傑啦，跟住張國榮、譚詠麟啦、妹姐啦，即係仲有陳百強啦，即係嗰個時候嘅。咁到我未入行之前，我都聽四大天王添，即係唔係我入咗行都聽。我嘅意思，我入行前我係聽緊四大天王嘅咁樣。咁就我係咁樣嘅時代成長嘅。咁就所以我後來喺屋企，除咗中意畫畫，就係中意唱歌咯。我記得我嗰陣時我冇筆盒嘅，但係我有筆筒嘅。
我係攞住個筆筒當咪喺屋企度，將佢哋聽佢哋嘅唱片，然後跟住背晒啲歌詞咁唱嘅咁樣，就慢慢。所以我嘅立志開頭並唔係做歌手嘅。咁但係就算係我好中意唱歌，我都冇去到要立志咁嚴重，因為嗰個年代真係冇渠道點樣我中意唱咁，但係唔會變咗歌手噶嘛咁。咁後來係我入行係其實係參加電視台嘅訓練班，咁入咗去之後就做小演員咯。咁開頭做啲叫做即係同學夾月餅啊。同事 ABC 啊，跟住可能嗰邊要個死嘅人啊，你過去瞓一瞓低啦，咁樣嘅即係參與演出攞經驗嘅一個過程咯。咁最終我係加入咗一個娛樂節目做主持，咁啊做咗主持一段日子之後咧，就有唱片公司睇到有個小朋友咁樣嘅喎。佢仲有啲綜藝上唱咗幾句歌，可以嚟試下音喎咁。我係咁樣開始俾唱片公司睇中，咁然後開始唱歌。咁喺開始踏上呢條路嘅開頭啦，咁一定係會有啲好現實嘅考量啦，錢啊，即係生活啊呢啲嘢嘅。咁一開頭其實有冇咩 moment 係試過懷疑自己呢條路啱唔啱自己繼續行落去咧？就係做下死屍咯，嗰啲時候咯，即係。但係開始唱歌之後咧，開始唱歌之後都有高高低低嘅心態。即係會，即係譬如有陣時遇到啲樽頸位啊。咁你有啲叫做大家認識嘅歌路喎，有咗一隻兩隻喎，咁我就即係你聽我頭先講咁多，我創作包括 concept album， 你都知我係一個唔想太刻板嘅人啦。咁即係叫做有一啲成功嘅開始之後咧，就會覺得點樣可以唔好同一種方式啊咁樣。咁我諗嗰個糾結啊，嗰個心態嘅複雜就係喺呢啲唔同階段嘅呢啲時候咯。咁所以但係要時間嘅，係要時間，即係可能即係好難講話要點樣去克服嘅，即係要時間，等到適合嘅時機，又諗到一樣嘢新鮮喎，咁去做，大家又中意喎，咁樣咯。咁就慢慢到今天，所以大家見到我除咗唱歌之外，我哋會搞 channel，就係我一路都好想有啲新嘅creative 嘅嘢發生，即係我好怕千篇一律嘅咁樣。咁當你遇到譬如一些情況，見到個前景唔係特別明朗，或者唔係好清晰啦，咁你用咩會去判斷我究竟應唔應該堅持行落去啊？定係我當去到呢度已經係一個新 course 啊，咁我要選擇放棄或者選擇轉型，你會點樣去取決呢樣嘢？要問自己有幾中意咯，即係我諗其實唔係淨係我，或者唔係淨係我呢個行業，即係所有大家即係做緊嘅工作或者做緊嘅嗜好，即係如果嗰樣嘢好辛苦，我會覺得係佢係一條問題嚟嘅，就係你有幾中意啊？嗰個辛苦問緊你問題嘅時候，如果你個答案係我係超中意嘅，咁你咪會繼續做落去。即做落去唔等於將來會得到係咪一個你心目中最美滿嘅 result？ 但係唔做落去，我有句人生嗰啲咩座右銘嘅，就係唔試唔知時運高嘅，同埋試
試下啦，唔使打一身嘅。即係有啲嘢咪即係咬住牙關試落去先咯。呢啲所謂嘅急才都係以前累積，即係做主持啊、做歌手慢慢儲翻嚟。Anyway，就係所有嘢個過程裏邊，個結局係你心目中最靚嘅，梗係最好啦。唔係你心目中最靚嘅，你個過程真係會有吸收到嘅。即係譬如啱啱我講緊嘅，我累積嘅嘢喺幾時可以應用到呢？冇人知㗎。原來就可以突然之間就應用到㗎啦。所以嗰個過程裏邊嘅吸收，我覺得係最緊要嘅。咁至於大家有幾中意一件事，有幾咬住牙關去做落去，就睇大家啦。咁你職業生涯入邊有冇邊一個 moment 你真係覺得哇，我得咗啦！即係我嘅努力，我嘅付出有結果啦。有冇一個特定嘅一個 moment？我個仔出世嗰陣時候，我話我得咗啦。我講真嘅，因為即係成長到今天，對於我嚟講，再睇翻以前，當然啦，即係我好感恩，即係我喺個行業得到即係各方面唔同階段好多朋友嘅幫助同埋支持。咁即係喺我自己喜歡嘅做即係創意行業啊，做音樂啊，即係都有好多好好嘅機會，即係包括作品同埋包括獎項。咁我都係好感恩嘅。不過到今天呢一個 moment，你問我，我覺得對於我最重要嘅就係我嘅家庭，我個仔，即係當然家庭包含晒家庭裏邊嘅每一位成員啦，包含我老婆啦。咁但係我啱啱講到嘅，我得咗啦嗰下，你問我呢個心情咧，就係我個仔出世咯。係啊，即係到咗另一個階段嘅時候，發現有一啲好重要嘅嘢係乜嘢啦咁樣。咁所以但係當然啦，我唱歌做音樂仍然係我一個好重要嘅事嚟嘅。咁我希望個仔慢慢長大之後，咁我即係個步伐可以叫做攞翻個平衡咁樣咯。咁講完成就感，講下挫敗感啦。咁好多人就會覺得即係明星效應，其實古巨基做咩自然會好容易啦，因為你係古巨基啊嘛。咁有冇試過你？咁未係古巨基之前，有冇試過滿懷熱誠或者好有信心去做一樣嘢嘅時候，跟住嗰件事無論係一個 project 又好，一首歌又好，但係個效果並唔係咁理想。你會點樣去 handle 呢一個挫敗感？你會點樣去睇呢件事咧？細個仔嘅時候嗰個挫敗感係會幾難，要幾剔時間去行過嘅喎。越細個嘅時候，即係譬如細個即係出 show 咁，即係有一次嘅失手，我係會返屋企即係揞到喊咁樣。即係但係個人嚟噶嘛，即係我而家諗翻轉頭，小朋友咁你係人嚟噶嘛，咁你會即係唔能夠每一次每一隻字你都係好似錄音室咁噶嘛，即係我會諗翻轉頭嗰個時候嘅我就會即係好難過啊，即係唔放過自己。咁到咗而家即係叫做成熟啲去諗嘢啦。咁我會去看待一啲即係好難過嘅譬如狀況或者難關，我都係仍然會信呢個將會成為過去嘅，會成為第時望翻轉頭都冇問題嘅嘢嚟。咁即係呢啲唔知係咪？點講咧？
係我有少少，我有我自己宗教信仰啦，咁即係所以我就會覺得有啲嘢一定會好嘅咁樣嘅心情咯。咁只要做好自己，只要待人以善，咁呢個就我覺得遇到咩困難都只會成為歷史，同埋會成為更加強壯嘅自己。咁生活喺一個網絡世界嘅一個公眾人物啦，咁難免時不時可能會遇到一啲留言又好，評論啊咁啊，唔係咁正面嘅，或者唔係咁友善嘅。咁當你睇到呢啲，或者你會唔會去睇comments 啊？首先，或者你會唔會去睇網上面人哋講緊、討論緊嘅嘢？咁當你見到呢啲比較唔係咁正面，或者係啲甚至係啲攻擊，你會點樣去 handle 呢啲嘢？你會唔會好被佢影響，定係其實你已經覺得冇乜嘢嘅？細個仔會比較又係硬啲咯。如果細個仔嘅時候，而家就會會選擇留意下佢嗰個動機咯。即係如果佢真係出於一個提點而自己檢討過係嘅，咁係會吸收呢啲叫做其實係佢都係想你好嘅，即係所謂嘅負面評語。咁但係當然即係網絡世界咁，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即係嗰啲嘅原因去留嗰個評語啦。咁如果即覺得睇咗之後覺得佢唔係善意嘅，咁亦都唔需要太擺喺個心上邊嘅。即係點講咧？但係睇咗唔可以當睇唔到噶嘛，有時會瞓一覺就係啊，睇咗梗係睇到啦，睇咗睇唔到啊，插埋隻眼。但係睇咗咯，咁咪要自己放低咯，要過咯。咁係啊，呢個就係我嘅方法咯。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我諗你哋面臨會多啲啦。但係即係有時可能我都會經歷一啲聽到有啲唔係咁友善嘅説話，或者其實真係冇咁，即係會比較難去當冇事啊，或者熄咗佢啊咁。嗱呢個真係需要歷練。係咩？你我慢慢再同你講啊。有啲咩？哎呀冇事㗎。你出年諗翻今天，你就會覺得咁又點啫咁。係啊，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放長啲去睇，就係其實你心入邊知道，無論今天發生咩事，明年今日，其實你望翻今日呢件事係其實好細嘅啫。係啊，所以即係一啲唔開心嘅事，過得1年、2年、幾年，望翻轉頭都唔係一件咩大事啊。又調翻轉講啊，即係有啲好叻嘅事，叻完之後就唔好驕傲啊，因為過得3、5、7年，諗翻轉頭又有幾叻啫。即係咁樣攞一個心情，就會攞到一個最中庸嘅位咯。即係又唔好驕傲，但係又唔好太失望咁咯。我之前睇過本書咧，就係入邊講一個故事嘅，咁就講3個砌磚嘅工人。咁有個人經過就問佢：你做咩㗎？咁第一個咧就話：我砌緊磚。咁第二個咧就話：我起緊個教堂。第三個咧就話：我幫緊上帝起佢嘅聖殿。咁其實大家做緊嘅嘢都係一樣，只不過你點樣去自己去睇你所做緊嘅嘢咧，就係取決於你個心態。而呢樣嘢就係第一個人做緊係佢做緊一份工作，第二個人就係做緊一個佢嘅事業，第三個佢就係fulfill 緊一個使命。咁對於你嚟講，其實你覺得唱歌係咪你嘅一個使命咧？你令我諗起我湊仔，當我餵緊奶嘅時候，
有3個人嚟問我你做緊咩？有一個答案選擇就係我餵緊奶咯，第二個答案選擇就係我湊緊仔咯，第三個答案就係我培育緊一個人才咯。係啊，其實好多都係睇你自己內心，你點樣去看待呢件事噶嘛。咁好似我有 live 唱歌，其實好多人都以唱歌為生噶嘛。咁但係可能去到一個 moment，古巨基唱歌已經唔係淨係古巨基唱歌，因為你嘅影響力已經超越咗你或者你身邊嘅人，而係唔係，我都係吸收一路吸收一路點講啊？一個吸收又付出，一個旋轉嚟嘅。即係我雖然我係入行得早，我有前面嘅經驗，但係正如我時常提過一句，嗰個時代不斷進步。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咧有一樣嘢最緊要，唔好恃老賣老。即係我而家嚟到呢度。或者我今日晏晝見到好多 YouTuber， 其實我都係後輩嚟嘅，即係喺一啲日新月異嘅世界裏邊咧，係應該不斷學習。咁我即係喺個音樂圈裏邊，我係有經驗，亦都累積咗一啲可以除咗唱歌以外，可以做得更多嘅嘢。咁我咪繼續將呢件事 run 咯，即係我知嘅嘢，我識嘅嘢，我可以交出嚟嘅嘢，我又付出，但係同時我又吸收嚇。我原來呢個世界而家可以咁㗎。原來即係唔好講咩啊。其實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嘅歌手其實好叻㗎，即係包括音樂類型，包括佢哋唱嘅能力係已經與時並進，即係好好嘅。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啱啱講嘅，我唔會認為我係貢獻緊啲乜嘢，我反而我希望用嗰個字眼，我係嚟吸收又嚟付出嘅一個循環咯。希望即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效用啦，即係喺我作為呢個音樂行業裏邊嘅我呢個零件。咁我諗你呢幾年除咗即係可能做咗爸爸啦，咁音樂上面又有啲同啲新一代嘅人去即係有多啲合作啦。咁喺呢幾年嚟，你覺得你所吸收、你所學習得最多或者最新奇、最有用嘅嘢係啲咩咧？ AI 咯，真係嘅喎！我連啱啱即係譬如我哋做緊一個即係叫做盲聽的歌聲嘅活動啦，即係我哋晏晝嘅時候記者會我都有講，咁就係俾一啲中意唱歌但係唔敢出鏡嘅朋友仔嘅一個比賽啦。咁我哋贏出嘅，我哋會幫佢做歌噶嘛，即係我幫佢 produce 歌。咁但係因為佢哋唔出鏡啊嘛，佢有把天籟之音，但係唔出鏡，咁點咧？我哋後邊會幫佢做嘅 MV 就係做 virtual singer， 即係用 AI 做咯。咁而喺呢個 project 裏邊，我咪即係多謝 Google、多謝 YouTube 嘅即係 line up 底下，我哋認識咗一間公司啦。咁即係我呢個你問我有啲咩需要吸收嘅？而家我需要吸收嘅就係 AI 點樣善用 AI 咯。咁我嗰個 virtual singer 嗰個方式咧就係畫面係 virtual， 但係我哋嘅聲音唱嘅歌，我哋創作嘅歌都仍然係人嚟嘅，寫嘅歌係人，做嘅編曲係人，唱嗰把聲都係有血有肉嘅人。咁所以就係咯，與時並進啲咯。我希望乜都學啦。咁喺過去其實年半，我哋見到 AI 個蓬勃發展啦，其實有好多嘢都已經變得好勁噶啦，比起1年前。咁作為歌手，作為娛樂圈嘅一份子，你會唔會驚呢個科技會可以取代到某一些你做緊嘅嘢啊，或者些你身邊嘅人啊，或者有啲咩影響？你點睇待呢一個轉變咧？首先咧，科技係冇得驚嘅。驚佢都係嚟嘅，即係等於以前我哋細個嘅錄音帶，
我頭先講我係錄音帶年代嘅出道噶嘛，咁即係嗰陣時會唔會哇驚第時係 CD 咁冇得再出錄音帶，或者到 CD 年代第時係digital 冇得出 CD， 冇得驚嘅，咪要嗰個時代係會嚟到嘅時候，我哋點樣喺嗰個時代嘅方式底下繼續我哋喜歡嘅嘢咯。咁AI 嚟到咁，我哋係應該點樣運用個 AI 咯？而唔係驚咗佢咯。咁但係我想強調嘅一樣嘢就係唱歌，尤其是做音樂，就算你彈支吉他或者係唱嗰個聲音，或者係你寫嘅歌詞，有血有肉就係有血有肉，係人嘅創作就係人嘅創作，呢樣係替代唔到，即係你會 feel 到有冇溫度。咁呢樣嘢冇驚啦。咁當年2000年左右翻版2000年你令我諗，唔係啊，你令我諗起嗰陣時啊，千年蟲啊，喂，快啲買啦，買啲杜蟲嘢啊！嗰陣時嗰個年代嘅騙案係嘛？要屋企 pack 定啲乾糧啊！但係嗰陣時翻版有冇令到你驚咧？大家都即係 CD。其實我都係翻工嘅一份子嚟嘅，我哋驚唔得咁多。我就係做好自己份工，我唱好嘅公司驚啲。唱片公司，所以佢唱片公司都係要諗一個，即係時代嚟到啦，有咁樣嘅世代啦，咁應該點樣去變陣啦、轉型啦咁。即係譬如唱片公司而家即係有咗 digital 嘅方式啦，咁唱片公司亦都唔係淨係以前唱片公司嘅角色喎，唱片公司會做埋經理人角色啦。咁即係就係個時代推住你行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你要做啲咩應變咯。即係你呢個例子好好，咁唱片公司就唔同咗以前嘅唱片公司啦，已經係啊，跟住大家所收聽音樂嘅方式又唔同，咁咧就慢慢演變。如果唔係咁樣，可能 YouTube 都唔係今時今日 YouTube 咁樣嘅。係咯，嗰啲翻版因為靠晒 YouTube 就打冧晒，冇晒翻版，仲翻咩啫？我覺得今日在座無論大家喺度啦，或者喺網上面睇緊嘅人啦，可能睇到你嘅分享，其實佢哋自己心入邊都有啲自己好想做嘅嘢，都有啲夢想。咁可能因為某啲原因，可能因為驚，或者因為覺得冇機會，或者點樣，咁可能睇到你嘅故事啦，或者睇到你點樣去幫盲聽呢班年輕人去實現佢哋嘅夢想啦。咁如果要你以一個前輩嘅身份去俾一個 advice 一啲心入邊有夢想，但係又唔敢去實行嘅人，你會俾咩建議佢哋咧？首先我頭先所講啦，首先要知道自己幾中意咯。中意咧，原來係可以中意呢個念頭咧，可以好無敵嘅。即係譬如我即係愛啦嚇，即係譬如我愛我個仔，我可以為佢做任何保護佢嘅嘢一樣。即係你中意一樣嘢，你係唔使人哋叫你去做啦咁樣嘅。嗰個時候嗰樣就係中意啦。即係譬如我好中意畫畫，細個冇人叫我去畫畫㗎，我阿爸阿媽都冇話畫多兩筆啦咁樣，冇㗎。我就自己會即係得閒嘅時候就會衝埋去，就會畫畫，畫下紙啊，畫下埲牆，畫到周圍都係嘅。即係呢個就係你有幾中意咯。咁人哋唔叫你去做，你都會追個頭埋去做嗰樣嘢，就係中意啦。咁揾到自己中意嘅嘢，而點樣實踐就要如果有一啲嘢係需要拍檔嘅，我就建議有揾啲拍檔一齊咯。因為拍檔係可以令到你點講咧？有個人夾住你一齊行嘅時候咧，即係你懶惰嘅時候，你會見到佢擁住行啊，咁行啦咁樣。即係所以就會多啲嘅推動力嘅。如果你志同道合係啦，志同道合嘅人能夠聚埋一齊咧，係有一個推動引動嘅能力嘅。係啊，我記得你講過你中意畫畫，中意到
考試嗰陣時都自己去報啊嘛。係啊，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㗎。即係我中學嘅時候咧，嗰陣時係我唔知而家嗰個體制係點樣啦，教育嗰個體制。我嗰陣時係不過跟住落嚟，我個仔長大，我係要越嚟越了解㗎啦。係要知嘅呢啲係啊，嘢。冇錯。咪即係我考試體制，我嘅意思係考試個體制當時係分文科理科㗎嘛。咁我係讀理科嘅。咁但係我好中意畫畫。咁我自己去報美術去考會考，嗰陣時叫會考。suppose 係文科嘅人去報嘅，咁我 science 自己另外報咗。咁咧 suppose 讀美術嘅人咧，即係佢裏邊好多嗰啲嗰個卷咧，有好多即係譬如咩美術史啊，即係有好多除咗畫嘢啊成日之外咧，其實有好多文字嘅嘢嘅。咁我唔識噶嘛，我讀理科都冇讀過，咁我就淨係喺揀題目嘅時候，盡量揀一啲，因為佢有得揀嘅選擇，我盡量揀啲淨係畫嘅，真係要文字嗰啲我答唔到，我真係冇辦法吉咗佢啦。最後我喺美術，我係攞咗個 credit 嘅。咁呢樣係就係叫做中意嗰樣嘢。中意嗰樣嘢，同埋唔試唔知時運高咯，試咗唔使打一身啦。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我自己好中意音樂啦，好中意廣東歌啦。我覺得係外國長大，我係因為廣東歌，因為你有你啲歌啦，多謝多謝，去令我認識呢個文化。咁所以其實我自己都翻咗嚟做嘢，就一直諗辦法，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接觸呢一行，可以為樂壇啊，為中文歌出一分力，去宣揚呢樣嘢，去為靠晒你啦。冇靠你，靠下一輩嘅新進嘅歌手嘅，係啊。咁講到呢度差唔多到尾聲，我想問下嚟緊有啲咩新計劃啊？我知道你好似會今年年底會去美國做少少嘅，有啲要上演出演唱會啦，音樂會，意味住你會開始翻嚟做翻多啲呢啲 touring。tour 咧，頭先都有啲記者問我嘅，我其實啱啱呢2年都有好多人問我係咪搞 tour 啦，係時候啦咁樣，但係我嘅答案都係我想個仔再大啲先。因為咧好寶貴嘅呢啲時光，眨下眼。我今日見佢已經，我琴晚啫嘛，我琴晚同佢即係唔知講開乜嘢，佢睇一啲 YouTube， 佢睇 YouTube 㗎嚇，佢睇 YouTube 喎，咁佢好中意喺 YouTube 度即係吸收一啲知識咁樣嘅。咁佢琴晚睇下睇下，唔知點解會睇到一啲小朋友介紹人係點樣出生㗎，咁即係啲玩具嚟㗎嚇，玩具咁然之後就講佢咧就喺裏邊係胚胎啦，點樣咧攞出嚟啦，生啦咁嗰啲喎，佢睇呢啲喎，咁跟住睇下，佢望住話 so cute， 咁跟住我就見到嗰個片段裏邊一個即係公仔 BB 咁樣啦，咁出生個樣啦，咁我就即刻攞翻我個手機。佢出世嗰個 BB 樣俾佢睇啦，咁佢就見到覺得好得意啊咁樣，就係因為呢啲點滴啊，我想講，即係如果我錯失咗就冇噶啦，所以我好珍惜呢個同佢一齊長大，又真係佢啱啱出生到依家成長嘅每一個階段，一啲好奇心，一啲咁得意嘅 moment。所以我嘅 tour， 我諗我會再等佢再大啲，佢忙佢嘅學業再多啲嘅時候，咁我先至會再做即係比較大型啲嘅 tour 咯。而家可能有啲一次性嘅音樂會，我都可以做下，可以 handle 嘅咁樣。但係而家大部分時間即係都想陪喺佢身邊。我原本仲諗住問你，音樂帶咗你去世界各地咁多地方，我想問你其實你最中意嘅 happy place， 即係當你感到壓力最想去嘅地方係邊？
但我相信應該係。只有一個答案係咩咧？係咩啊？你估係咩咧？係咪屋企啊？唔係，係只要有屋企人嘅地方，即係無論去邊度，即係一齊去，就算去旅行，個小朋友、老婆或者屋企人一齊嘅地方，就係最靚嘅地方。好多謝古 Sir 今日嘅分享，同我哋 spend 咗呢段時間。我想問下在座有冇人最後有冇問題想問古 Sir？ 耶！其實頭先講過好多滄海為主啦，你有冇邊一首你真係覺得好可惜，或者好想大家會繼續可以聽翻？好多㗎喎，導演先生即係梗係啦，我花好多心機填詞㗎。好多喎。天氣會變啦。天氣會變都有派台嘅，都有派台。有邊啲啊 Santa Claus 有心。哇，好多喎、你噏得晒。有好多。我好好彩嘅就係我喺啱啱我頭先講嘅嗰隻碟咧，我 remake 咗一啲以前嗰啲滄海為主，咁嗰隻碟叫做可以俾嗰啲歌再一次嘅生命去再面對聽眾。咁你問我仲有啊？譬如 Human 裏邊咯，有一往生啦，係咪好 sad 㗎嘛？但係其實因為佢係其實好多啊。往生係一隻即係聽個名好 sad 啊，但係都幾浪漫嘅，即係嗰個老伴喺旁邊，然之後即係跟住我會去邊啊？即係嗰隻歌係講關於一個人流離嘅時候。咁仲有裏邊，譬如唔好咁 sad 啦，譬如裏邊有首歌叫黑仔嘅。Human 裏邊嘅黑仔就係講緊人梗會遇到啲黑，或者覺得唔順利，咁係一首搖滾嘅歌嚟。即係其實我有好多歌，你問我邊啲滄海為主係覺得最想推介，其實喺每隻碟都有一啲好想講嘅嘢，但係佢可能佢嗰個時代未必係首歌而 plug， 好多碟裏邊都有。咁希望大家有機會發掘下咯。多謝。有冇其他問題？都肚餓啦，我見大家個問題就係等陣去邊度食飯啊？咁就好多謝今日古 Sir 嚟我哋 Talks at Google 啦。多謝好開心聽到你好多分享按passion 啦，按你個 career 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好多得益嘅，係啦。咁我哋多謝 thank you 大家。咁我哋而家大合照。好啊好啊。